你做乜嘢啊？夠啦！我唔想再打機啦，我唔想再咁無所事事啊！咁你想做咩啊？我都要拍片，我要做網紅，我要拍 YouTube。咁你都要知道你要拍咩先得㗎？唔知㗎，我哋拍打機啊？打乜嘢啊？唔知㗎，不如我哋拍 vlog。出面有冇人識你啊？唔知㗎，我落去冰山，咪有人識我咯。去啊！去啊！不如我哋拍 AV。我同你吔屎啦！我知啦，我哋拍短視頻。吓？拍愛豆的笑容都未。不如你拍翻啲正常啲啦，健身教學得唔得啊？但係我唔想出街喎，而且咁 fit，健咩身啫？咁你究竟想點啊？你想拍咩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冇靈感啊。不如聽日先諗啦。妖，次次都聽日先諗，冇靈感啊嘛。我教你食太空油咯。得喎。咁樣真係得咩？唔知㗎，得啩？